嗱，平時咧大家咧就話黎生咧就係金句王嚟嘅，即係同佢講嘢嘅時候咧都要諗過嘅，即係佢講完咧未必係即係嗰個意思，但係你要思考過、咀嚼過，你先知道個中嘅意義。佢好多嘅，你同佢溝通咁樣會唔會造成困難咧？冇，好彩我係即係轉數快。係，因為其實佢係，如果佢講一般人講5句嘅嘢，佢一跳去第5句噶嘛。係啊，冇晒前面嗰啲。咁我第一日已經習慣咗啦，所以每日我哋溝通係喺現場係講3、4句說話嘅啫。好，係啊，好慳噶我哋。印象中好聽好勁嘅金句啊。有噶，佢會唔會介意咧？唔好理啦，講出嚟啦。唔係你只係佢唔會介意，我直述都冇。唔係我真係唔係佢其實好多金句嘅，但係呢句我認為係金中之金。哇！最金嘅，就 cap 出嚟可以做吹啦呢個唔該。咁咧有一場戲咧就即係我同佢研究嘅情緒啦，個情緒咧就係佢內在就係好悲哀嘅其實，但係外在咧就要扮輕鬆嘅。OK， 咁樣佢就望住我明。即是蒸魚裏邊夾住啲牛肉，蒸魚裏面夾住啲牛肉，個中滋味得自己知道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咁當時我反應就，我真係其實講真，我好愛黎明㗎，真事嚟，係尤其是我今次同佢合作完咧，我覺得係一個非常幽默、非常真嘅人。同埋咧，佢I really like him。咁啊，嗰刻佢講完，我覺得哇，佢好叻啊！咁快諗到，我想講乜嘢？呢個意境同埋呢個比喻其實真係幾有創意。係基本上係咪演員係要有幻想力啊嘛？係咪先？因為有時你要創造角色啊，創造呢個人嘅背後一啲一點一滴啊，或者就呢個小動作都好咧，都要有好多嘅理解啊，自己特別嘅理解。咁所以黎生係一個咁成功嘅男主角，真係有佢原因喺度嘅。但係今次我會覺得黎生係有突破，係喺邊一方面咧？我覺得可能佢呢幾年啦，大家即係都成長咗啦，有唔同嘅經歷。係咁，因為呢個劇本裏邊有親情，又有愛情，有父子情，咁變成咧有幾場重要嘅戲咧。其實我同佢即係同佢傾過話，我哋唔好排戲，我打好燈，我準備晒一切，你準備好你嘅心情出嚟，我哋就拍咯。咁有幾場重要嘅戲，其實我用嘅係 take one。即係最真摯嗰種，最清新嗰種感覺。同埋見到佢係譬如父子嗰場咧，就係真係非常之即自然流露咯，即係唔需要演。咁所以我覺得當時喺現場已經大家都好震撼嘅，即係即嗰啲 crew 睇住個 monitor。但係對白上邊佢會唔會有時自己都會諗啲嘢係加落去啊，或者呢個角色咁？會，但係呢個我覺得係好正常嘅，因為我都幾喜歡自然啲。即係佢自己讀出嚟嘅時候覺得舒服，演得舒服呢個先係最緊要，對唔對？係啊，咁仲有嗰個電影裏邊咧，就佢哋兩公婆咧就好興玩一個遊戲叫 Hello Stranger 啊。咁咧就係譬如我同你兩公婆，我哋每一年都扮我唔識你，你唔識我，係重新溝通過，係即係增加嗰種新鮮感係啦。咁我於是阿黃樂丹同埋阿黎生就喺現場啦。咁我就話，咁我哋對過一次劇本，我話我話依住劇本唔好玩噶，Hello Stranger 咁啊，梗係你哋自己嚟啦。咁就將個劇本抌咗去啦。咁啊叫即係大約有大綱，大家喺度黎生原來好得噶，係即係我以前唔識佢啊嘛，我好得嘅，原來佢同女仔溝通真係，即係好多橋嘅，有好熱情嘅，係咁我諗好想知啊，好 juicy 啊，呢啲先最想睇嗰啲啊，咁所以裏邊嘅 Hello Stranger 係全部都係自己即興噶。既然你分享咗一單關於黎明嘅嘢，我都分享俾你聽。我有個朋友曾經咧就同阿黎生咧就有一啲好親密嘅時間接觸嘅，嗰件係女性嚟嘅，呢個男性嚟嘅，男性添嚟呢個係。咁啊有一晚咧就同佢飲完酒之後咧，咁啊當然好開心啦，咁啊翻咗去黎明屋企瞓覺添。哇，犀利高潮係啊！而第二朝佢瞓醒擘大眼，第一時間見到係黎明已經準備好煮好早餐擺喺佢面前，仲要。因為佢冇問過佢想食咩早餐啦，黎明係所有唔同款式嘅早餐都擺晒喺度等你去揀。
我絕對細心，好細心嘅佢。係啊，佢係可以去到呢個程度，真嘅，所以我係好相信頭先珍珍講過嘅一個 case。係啊，係啊，我覺得即係做佢嘅女性朋友啊、女朋友，或者做佢太太，我諗你都唔使用腦噶啦，係咪啊？全部嘢幫你安排晒。有話佢去即係搞個 party，我個 crew 都俾佢安排晒㗎，所有嘢。係啊，佢會即係佢真係好，佢根本身係好佢個 mind 係好識得安排嘅，佢本身都係咁嘅性格。係，我有時問佢，我話你壓力大唔大㗎？即係成日都諗咁多嘢。佢話我好 natural 啊，咁佢又好準時喎，佢好好笑嘅，好準時。如果我哋需要佢10 分，佢就11:09，咁就會到㗎啦。係，咁即係其實黎生係好適合做呢個監製嘅。係啊，係咪即係電影監製嚟講呢一份工作應該對佢嚟講好啱嘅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但有時監製要同啲片商傾嘢嘅時候，佢全部金句嘅話，唔係個個都跟得上嘅咁快。咁今次咧就黎明咧，除咗係呢一套電影嘅男主角之外咧，亦都唱埋呢一個劇情曲係咪啊？係劇情曲啦，有呢一首歌啦，叫做《情願錯過白天》。哇，其實黎生好耐都冇試過開金口唱歌啊！你點樣可以說服到佢唱歌啦吓？呢個情願錯過白天咧，係慢慢好自然咁生出嚟。係。咁因為喺戲裏邊咧，黎生係個音樂家，咁佢咧就作咗一首歌送俾佢爸爸嘅，即係以前作嗰一首歌。係。咁當其時咧。咁當然啦，喺電影裏邊咧就係我哋嘅配樂雷仲德作噶啦。係。咁作完出嚟，我哋大家都好中意。咁我就同阿黎生講，我不如搵個人填下個詞，睇下你中唔中意啦。佢咪填咯。咁填完出嚟，佢又中意。咁我話黎生，你中意咁咪不如唱咯。咁咪唱咯。咁即係好 natural 咁，即係唔係話好早 planning。咁啊，當然咧呢一首歌咧就我哋已經準備好，但係而家唔播住。係啊，如果叫大家俾你聽住，一陣先俾你聽。咁我哋而家陣間聽聽我哋廣告客戶嘅說話，同埋11點半嘅新聞轉頭翻嚟一圈圈，依然咧有消失的愛人嘅導演黃真真，仲有娛樂場同埋樂樂嘅。